而家為大家介紹嘅就係常興考試線。好啦，我哋會喺呢個路口左轉，情況容許啦，咁我哋左轉咯。呢條係天光道，平時都會有好多死車喺度噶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向前駛，準備一陣間呢，右轉常盛街。呢度係常盛街。我哋依家去緊嘅常盛街呢，會有輕微嘅上斜嘅，我哋要俾足夠動力嘅電單車。咁一路向前行呢，留意呢個隱蔽嘅路口有冇車駛出嚟啦。都唔影響啦，咁我哋繼續向前駛啦。呢度有一個微微嘅彎路。向前行冇幾遠，我哋就會見到一個斑馬線。過咗斑馬線同埋黃格仔之後呢，前邊分線呢，我哋會右轉駛入石鼓街嘅。右轉駛入石鼓街。由於落斜嘅關係呢，我哋要留意個車速唔可以太快，如果唔係就會過咗個路口噶啦。我哋會喺前邊左轉駛入敬德街。如果喺考試當日呢，考牌官叫我哋開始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開始打八字啦。呢個就係斜路八字。秘訣呢就係用油門同埋腳掣控制車速，留意我哋嘅行車位置啦，盡量用盡條路。視線配合返就可以㗎啦。好啦，如果打完八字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喺左邊呢個位置停嘅。咁睇清楚，右邊冇車輛嚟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繼續喺石鼓街出發啦。前邊左轉呢係巴富街，我哋要睇清楚右邊有冇車嚟先啦。情況容許啦，我哋可以左轉咯。依家呢條就係公主道。
留意其他車速可能會好快㗎。跟住呢會左轉上城街嘅。呢條就係上城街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向前行，睇清楚燈號啊！前面呢條路呢，留意我哋會有一啲匯合點嘅，緊記我哋要睇清楚右方嘅車輛同埋打燈。左方呢係會有一個隱蔽嘅路口，唔知會唔會有車駛出嚟㗎？好快脆就會抵達一個路口，我哋將會喺前面嘅路口呢轉左嘅，左轉就係天光道。喺返入市場之前呢，仍然係會有一組燈嘅，例如前邊呢度啦，接近龍普道呢係有一組行人過路燈嘅。就嚟到市場啦，我哋唔好過咗龍啊！留意返入市場個路口，係啦，好快脆就會抵達呢個路口噶啦。我哋要等候機會先至可以轉右啊！導師呢會講俾我哋聽停泊嘅地點㗎喇。好啦，長興線已經為大家介紹完啦。如果有咩唔明白，我哋導師係會解釋俾大家聽嘅。再見。